毛利求斯邀請咗我去煮餐港式菜，帶埋你返鄉下感受大自然，食啲地道菜式，同動物 say 個 hi， 有仔廚房毛利求斯之旅。好多人都以為毛利求斯係馬爾代夫，大家都喺印度洋，但係由馬爾代夫一直向南落呢，你就會揾到一個講法文嘅白沙海灘嘅島仔。佢係法國銷量 No.1 嘅海灘度假地點，但係除咗呢樣嘢之外呢，佢最出名係蔗糖。我哋今次去咗 Sugar Adventure L'Aventure du Sucre， 學下糖嘅歷史同埋生產嘅方式。我記得我細個喺度住嘅時候，周圍都會聞到啲糖廠喺度煲緊糖漿，哇！嗰啲味道啊，真係好正。毛利求斯啲糖嘅質素係好高嘅，又有好多品種，所以啲味道都好豐富嘅。如果用嚟煮嘢食嘅話咧，咁就好容易可以加到啲 character 落啲菜式度。真係得緊糖。我中意呢個多啲。平時我哋毛利求斯人咧飲奶茶咧就會用呢個，好多維他命啊，好多唔同嘅嘢喺裏面嘅，你中意食？如果你想買嚟試咧，你就唔需要去搭9個鐘頭飛機去毛利求斯去買啦，你屋企附近嘅超市就會揾到啦，包裝就會寫到明佢喺邊度出產嘅。我相信你都會好 surprise， 你可能用咗毛利求斯嘅產品好多年，係咪無端端我哋嘅距離拉近咗呢？今次會用毛利求斯嘅黑糖同埋啡糖去做一個甜品。咁另外一個成日見到嘅材料咧就係 vanilla， 咁 vanilla 紙咧同啡糖咧係好夾嘅，但係如果有機會嘅話咧，你去飲茶咧就可以嗌 vanilla 茶去飲，好好味㗎。首先將啲蘋果切成薄片，一塊一塊排喺個焗盤上面，滲啲啡糖，用180度焗大概10分鐘，焗完可以攤翻凍，跟住慢慢捲。蘋果同啡糖嘅味道好夾㗎，加啲黑糖落啲滾水度，做一個黑糖嘅糖漿，加啲蛋落啲牛奶度，加糖漿，用個刀背刮啲 vanilla 紙出嚟，連埋皮加落去，放啲餐包落啲蛋漿度，浸完20分鐘就可以煎香佢啦。冇牛油嘅話，可以用啲普通嘅冇味嘅菜油都得。滲啲啡糖上去，啲西多要煎幾分鐘，不如呢段時間我哋學下毛利求斯話。歡迎大家嚟到1分鐘毛利求斯話。去到人哋嘅地方，一定要識得同人打招呼㗎啦。咁毛利求斯話講你好嗎係點樣？係 Kimanye。再講過。係 Kimanye 嘅意思係你好嘛？咁嘅答案呢，就係 correct， 即係 correct， 即係好好咁嘅意思。大家下次再收睇1分鐘毛利求斯話，反轉佢，咁個面就可以煮到焦糖化。2種毛利求斯糖喺一個甜品裡面就獻出咗啦，你都快啲煮俾屋企人試下啦！